众所周知啊，大同酒家是一个老字号嘛，这样它很多分行嘛，那其实他们这种富丽堂皇的设计啊，是不是有玄机呢？大同啊，它是老字号，它做的玄机也是蛮明显的。第一个我要讲这个一个凹呢，一个凹的意思，它就是讲啊，我们上去，然后啊停一停，那些人就会啊将那个钱跌一跌下来，然后啊对这个大同的酒家呢，他会比较会赚钱啊。今日我介绍一个朋友俾你识，佢系 Janice， 啊，好欢迎你，生生活部嘅记者。好，好欢迎你嚟到大同嘅王府。今次咧嚟到呢度王府咧，我就有个主题就是春夏秋冬嘅菜式系创意嘅。第一样开始先啊，师傅。春天先啦，好嘛？春天啊，得啊。春天就是臘味百合炒芥蘭，就是乾味菜的。臘味通常都是在春天吃的嘛，春天是我們季節是新年期間嘛，春天是臘味是春在秋天去別製，到它轉到冬天收入冰櫃，慢慢就會在春天就散發出來的市場就去吃臘味，就是早已過年了。那過年過節家家戶戶都是一定吃臘味的，所以個臘味是屬於是代表性是春天的。春天嗰陣時咧，佢係多木，就係、是、少金，所以食嘅嘢咧就係講啊，有芥蘭啊，有嗰啲百合啊，係啊，嗰、那個臘味嘅嘢啊，就屬金嘅。怪得喺新年而家咁多金啦、啊，將啲金品啊或者之類嘅擺喺屋企，係啊，即係欠咗金，所以但係欠咗金，佢加翻個金落嚟。係啦，邊一種人比較啱食咧？以我哋風水嚟講咧 ，OK。月份跟我哋嘅登記嘅月份 ，OK， 響2月19號到5月4號嘅人咧，就比較啱食呢個臘味啦，春天嘅菜。咁第二道菜係夏天噶啦，就松茸油啦、帶子、菜蚌蟹就依味啦，佢依個生菜食嘅。因為夏天嗰陣時佢係多火，少水。所以你係補充佢嘅水分，就係用呢啲蟹類啊或者帶子啊，佢係補充我哋嘅水分嘅，即係我哋蛋白質，因為我夏天係皮膚乾燥嘅，蛋白質都少咗。點解你嘅喺夏天咧會擦啲太陽油啊或者用菇蘆啊補充啊，即係蛋白質係需要係保護我哋新嘅女體嘅。你講夏天嘅人咧係愛咩月份嘅食咩 ？OK， 咁5月5號到8月7號嘅人，哦，就適合了。比較適合秋天啊，煮咩菜？今次秋天咧，我就係煮白肉海浪泡龍虎斑。咁秋天咧，我係配合到呢個菜係秋天食噶。點解秋天？秋天係吹涼風嘅，係寒嘅，所以好多人咧喺春天秋天期間咧，佢哋通常要煲啲香茅水啊，甚至嗰啲蒜米啊、葱頭仔啊，同埋啲薑啊。點解好寒啊？秋天咧嚟咗就食月餅啊嘛，肯定烘餅或者係啲咩之類嘅。咁咧我嘅道菜咧係秋天食咧最適合，點解嘛？我有放啲葱絲啦、辣椒絲啦、醬汁啦，係秋天食就最適合嘅。左青龍右白虎嘛，龍嘅係代表木嘅，代表木嘅意思佢又講佢多水啦、少木，所以佢補翻佢嘅木。所以你攞一個龍嘅其實都係幾好嘅。欠木嘅人咧就要多啲食啲洋菜啦。羊木嘅係講咩月份呢？佢係8月8到11月7號嘅人咧，就比較食多食龍虎斑。對佢有冇幫助？對佢有冇幫助？冬天咧，我哋通常都係食烘啊、火鍋啊、煎炸，配合我哋降温，我哋嘅身體寒嘅人啊，即係好怕冷嘅人啊，陣間啊少少吹風啊，個手肉痹啊，食啲咁嘅嘢咧最適合嘅。百里香嘅鹽焗黑毛豬排。因為冬天嘅時候，它是多筋，它没有那个火，对，缺火啊，缺火，它缺火的，因为它是全部来滚的嘛，来烧啊，对，所以它会把保回自己的身体，还有保我们的月份的缺月份的缺火的人啊，它是在11月8号到2月18号的人，就是它最适合这些，对，适合那个，因为它缺火，它吃的东西就是烧烤啊。好像那个还有个是在楼梯站内，它那个烂的那个火炉烤的，那种就适合，对，比较适合。五样菜咧就系春夏秋冬有得食嘅，就系避风塘嘅
明蝦。其實蝦是以前的人就比較跟人吃到，家陣的人就差不多可以吃得到啦，同埋好容易都可以買到去啦。所以金木水火土的人咧都適合吃嘅。大同集團酒家咧，就係佢出呢個菜式咧，都係好唔錯。跟住我們的金木水火土的人，这好彩有李强师傅，谢谢大家，可以做到这样的菜出来。講到尾啦，而家我哋都春夏秋冬嘅菜式有啦，我分享下我嘅菜式好唔好啊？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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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隨便食。嚟嚟嚟，咁我就唔客氣噶啦咩？